我就想我復活就聽從指令，帶隊鍵盤站高地發號施令。未着從三到七，多得亂踩亂噏，好似一動一畫一物，sorry 一律不值得。也知道某個人 so firm，仍然身分清楚若真，還連緊睇法，oh no need to worry about your phone，我便繼續播，逼冷漠失掉我。Lonely，讀緊咩我喺度？你太有架勢，就太過幼稚，我夠意，逐字嘅事。Sorry, but I'm sorry. You drive me crazy，張身有架勢，就太過幼稚，問你心都無事，Come and taste me，懷疑夜深進入亢奮狀態，真係開始個人有啲攰，因為10點鐘起身，係咪有啲夜瞓？唔係喎，佢好早瞓好似。唔知對於大家嚟講2點係咪已經一個好夜嘅時間？唔會係脱墨㗎，我唔會啊。我中意我兩粒墨㗎，呢個係畫嘅，但我中意呢兩粒墨咯。Monster monster monster king bang baby what's up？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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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。好啦，我哋開5分鐘咯，11點就熄 live 啦，好冇？你有啲咩想問就喺呢5分鐘裏邊盡情問晒佢啦。OK OK，死啦有啲肚餓添，好難得見到你開 live 冇戴鏡係㗎。我今日我好想話俾大家聽，我今日出街嘅時候，出去嘅時候有戴眼鏡啦。人頂我啱啱翻到屋企嘅時候，唔小心一嘢將個膝頭哥壓咗落副眼鏡度，佢爛咗。no，好想講粗口。我又冇咗副眼鏡啦，唔知點解越夜集中力越高，做嘢都爽手啲啊！我認同，所以夜晚先係我做嘢嘅 mode。想聽深夜嗰邊練習，咁搞笑。話到想傾側倒退又轉身，我與你一刻只是無限近，錯過人於這刻，始終都這樣陌生。點睇今年造星？我哋啱啱都有一齊睇到個 live，即係又重溫翻個 live，因為今年我都有 friend 參加。因為我覺得啊，我覺得始終去參加選秀節目係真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。我覺得大家應該要俾多啲支持，俾多啲鼓勵佢哋，係即係自己都參加過2個選秀節目底下，因為即係嗰啲選秀節目係短時間內可能係要好大壓力嘅，真係係啊，好記得嗰陣時都真係爆炸地過。
同埋都好大壓力，所以其實我哋應該要真係 respect 每一位表演者。我都好期待今年嘅節目，我諗我都會追㗎，大家可以支持下我 friend。雖然唔記得咗佢幾多號啦，我 story 啊，唔記得咗幾多號啦。傑哥，佢應該覺得好奇喎，我咁樣喺個 live 度，笑死！你爛咗一副，你做咗千萬副，都係食唔食宵夜食㗎？膝頭哥有冇爛冇啊？我有冇近視冇啊？眼鏡爛咗有點好笑，我眼鏡爛咗，你仲要笑我？多唔多胃氣？一見你平時 live 成日好多胃氣，不過係 Cindy 多啲，就要踢佢出嚟。如果冇我入 LT 嘅話，而家會做緊咩啊？真係唔知喎。我諗可能會做化妝師咯。我諗 save life 啊！我咧，你都知道我習慣我唔 save life 㗎，因為 life 就係 life，你永遠冇得重溫。Yeah. 宵夜會食啲咩？我今日有啲想食 Indomie 嘅，唔知點解。你睇下知唔知最近歐華田唔係歐華田，最近出咗個開心果味，好好飲啊！我已經完全着迷咗啦。Oh no！知好啦，十一點啦，我都要沖涼瞓覺啦。聽到貓叫聲，可能係我嚟嘅啦。好啦，咁就聽日見啦，咁多位。聽日如果唔得閒嘅就開下 live 嚟睇咯，應該講圖直播咯，好冇？Everybody 聽日見咯，拜拜。拜拜。